人生有好多嘅選擇，我嘅選擇係善良。當識咗呢個黃丹拉後，跟住人生最遺憾嘅唔係選佢錯，用咗雲而係你從來都冇選擇。永不言敗，永不言休，我會選擇持續練習。輸贏唔一定有得揀，但係你可以選擇用咩態度去面對。人生係有選擇，我選擇做一個喜樂嘅人。有人講過話，人生以先人為主，我嘅選擇係達者為先。你冇得選擇改變風向，但係可以選擇調整旋律。人生道路每一個選擇都可以係一個峰迴路轉。我嘅人生選擇係高能量者贏。我選擇豐盛嘅人生，選擇不斷創造結果。人生有好多嘅選擇，我嘅選擇係善良。人生最遺憾嘅唔係選錯，而係你從來都冇選擇過。永不言敗，永不言休，我會選擇持續學習。輸贏唔一定有得揀，但係你可以選擇用咩態度去面對。人生係有選擇，我選擇做一個喜樂嘅人。有人講過話，人生以先人為主，我嘅選擇係達者為先。你冇得選擇改變風向，但係可以選擇調整旋律。人生道路每一個選擇都可以係一個峰迴路轉。我嘅人生選擇係高能量者贏。我選擇豐盛嘅人生，選擇不斷創造結果。歡迎大家嚟臨，由金雲15舉辦嘅大志若愚點選擇演講會。我係你哋嘅 MC， 我叫 Matthew 余君樂。有宵夜係嘛？喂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今日係一個咩節日啊？愚人節係咪？有幾多個仲覺得而家係俾人整蠱緊嘅？可唔可以舉手嚟睇下？係嘛？仲覺得俾人整蠱緊？放心，呢度唔係嗰啲咧，日本嗰啲綜藝節目啊，嗰啲整蠱人節目咧，唔會有忌廉啊、噴水啊、爆破，唔會有呢啲嘅。呢度咧，淨係會有咩啊？有真誠、有愛、有當下嘅啫，所以放心都得㗎啦。但係好感恩喎。你哋選擇咗嚟呢度，相信佢哋喎，支持佢哋喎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。咁好啦，今日係愚人節，你哋都嚟到呢度。咁頭先都講咗啦，呢個題目叫大智若愚點選擇演講會啊嘛。咁你哋做咗選擇啦，一班大智慧約咗你哋嚟呢個愚人節見面。咁中間好似漏咗啲嘢喎，咁漏咗粒點係嘛？嗰粒係咩點嚟㗎？有冇人諗過？有冇睇到個標題嘅時候覺得嗰粒點好奇怪，擺喺中間嘅？老點係，我呢一點我喺度，
可能喺度，我喺呢度，或者喺後邊嗰度，冇錯係就係人生交叉點。我人生有好多交叉點啊！我走到人生交叉點嗰個12路口咧，哇唔知點樣行，唔知點樣做選擇係咪啊？我哋好恐懼，做錯咗選擇之後要付好多代價，所以我哋係基於恐懼唔敢做選擇。但係今日有10位演講者，佢做咗不一樣嘅選擇，突破自己，願意站喺台上邊同大家分享佢內心嘅心路歷程，內心最真誠、最真摯嘅故事俾大家聽。大家期唔期待先？咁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我都係介紹翻一下。頭先講金雲15啊嘛，呢度係金雲嘅第15班，之前已經有14班完成咗佢哋演講。咁金雲究竟一個咩地方咧？金雲咧就係由我哋嘅創辦人，亦都係兼我哋首席導師文浩 Sir 創立嘅。佢有個，你等陣先。佢有個好好嘅理念啊！佢個理念就係想將財商、身心靈、個人成長結合埋一齊，成為一個課程。目的咧就係想讓每個家庭至少有一個人懂得財商，而令到佢哋家庭有財務自由。哇！呢個咁正嘅願景，係咪值得俾多啲掌聲佢先？好，yeah！咁好啦，可能你哋就會問啦，喂財商同埋演講，喂有咩關係㗎？我又唔係要上台講嘢，我更加唔想上台講嘢，點解要演講先？演講亦都係叫演説啦。咁其實咧，3個人喺埋一齊咧，嗰樣其實已經叫做演説㗎啦。咁演説係訓練我哋啲乜嘢？訓練我哋嘅口才啦。咁有句説話就話：你口才越好啊，就可以有能力得到呢一世嘅財富。所以口才背後其實係啲乜嘢嚟㗎？係一堆影響力啦、感染力啦、溝通力啦、自信力啦。你有冇留意啊？呢個世界好多成功人士都擁有呢啲嘢。喺現今世代，有成就嘅人未必有好大嘅影響力，但係有影響力嘅人，佢哋你嘅結果一定唔遠，或者更快、更有效攞到你嘅結果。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好有影響力嘅，就例如好多政治嘅領袖啦、商界嘅領袖啦、宗教嘅領袖啦，佢哋都好有影響力。例如 Elon Musk、Steve Jobs、馬雲等等等等，就用 Elon Musk 嚟做個例子啊。Elon Musk 佢曾經試過跌落人生低谷，就嚟要破產。佢靠住一個人嘅影響力，由低谷變成而家嘅世界其中一位首富。講下歷史啊，以前打仗希特拉，佢講德文㗎嘛，佢德文我聽唔明啦，佢就咁樣。佢將成個德國咧，就為佢瘋狂㗎啦。但係佢最後輸咗一個比佢更懂得演説嘅一個人，嗰個就係丘吉爾。丘吉爾曾經講過話，人嘅成就取決於你影響到幾多人。所以演講究竟係乜嘢？佢背後其實係一堆溝通、表達、説話啫嘛。同我哋日常息息相關。有冇聽過人生恐懼 list 啊？即係個 list 咧 list 晒你人生最驚嘅嘢出嚟。排行榜 No.1 就係公開演説。所以今日有10位突破咗自己最恐懼嘅嘢，願意站喺個台上邊同大家演説佢內在故事。再俾啲掌聲佢哋先。佢真係準備咗好耐，喺後台準備咗好耐，準備出嚟啦。但喺呢個時候咧，我仲有少少事務性嘅嘢咧，同大家去講一講嘅，就係咧，你哋嚟咧唔係做觀眾咁簡單嘅，你哋係嚟做其中一個評判嘅。你可以打開你哋嘅小冊子，裏邊有個評分紙嘅，裏邊咧就有個 list， 就唔係人生恐懼 list 嘅，係佢哋嘅名單嚟嘅。咁就有10位演講者嘅名啦。咁咧，等陣我就邀請你哋去評分。1至10分，1分咧就最低分，10分就最高分。咁
咁咧我哋就唔接受嗰啲點分嘅，即係唔知咩3.1啊、4.5啊、6.9啊，唔要呢啲啊，唔好意思，淨係全部定點分，全部都係1至10就得㗎啦。咁樣我就邀請大家啦，等陣聽完一個嘅時候咧，聽完之後即刻可以俾分嘅，因為記憶仲喺度啊嘛，唔係等到第5個先俾第一個咧，已經唔記得咗第一個講啲乜嘢㗎啦。咁同埋咧如果你哋要早走或者遲到嗰啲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我呢個票咧可能就要作廢啦，因為我哋要填晒10位參賽者嘅分數，而最後嘅時候，我哋有工作人員會幫你收翻張票啊，咁先會做核對嘅。係咪有人嗰邊係冇票冇嗰個分數票？後邊嗰度係啦，冇嘅話就舉一舉手，你工作人員會知道㗎啦，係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OK， 好，咁仲有冇啲咩澄清性嘅問題咧？要問一問嘅，有冇咩唔明嘅？要澄清下。點解咁靚仔又台下再問？係咪冇表啊 ？OK， 有筆啊嘛，大家有筆有表啊嘛。OK， 咁好啦。咁後邊仲有後邊。好啦，同埋咧小冊子裏邊咧應該有2個 QR code 嘅，係金雲嘅 QR code，一個就 Facebook， 一個就係 YouTube。咁我邀請大家可以 scan 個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去 subscribe 佢哋嘅 channel 同埋個 fan page。咁咧金雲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新嘅資訊咧就會喺 Facebook 度公佈出嚟㗎啦。同埋咧 YouTube 咧就係真係一個 subscriber 可以幫到係成為佢哋嘅動力向前繼續行。因為上邊咧可以睇翻歷屆咁多位精彩嘅演講啦，而今日之後嘅演講嘅片段咧都會放喺 YouTube 可以俾大家重溫嘅，所以麻煩大家可以幫手 follow 下支持下。咁好啦，差唔多啦喎，事不宜遲啦喎，演講會要正式開始啦喎，俾啲掌聲！你哋覺得邊一個會係第一個？有冇邊個支持者嗌下個名先？你知邊個？你哋大家梗係知啊！